大家好，我係 Trace，咁係同享慈善基金會 HACIN 嘅 Executive Director。咁今年同上一年第一屆最唔同嘅地方咧，就係我哋多咗好多個 hours 嘅 training 啦。我哋希望咧佢哋可以 focus 多啲咧喺教學方法上邊，同埋點樣去 facilitate 一啲小學生嘅工作坊。希望咧可以培育咧新嘅一代大學生咧投身於教育嘅行業，或者幫助到我哋 community service 裏邊嘅。Hello， 我係 Maple， 係今次 STEAM Mentor 2025嘅其中一位主要導師。咁今次咧係第二屆啦。咁個唔同點就在於咧，喺上一屆咧，我哋可能會講多咗少少一啲 design 嘅部分啦。究竟點解要 design 啲 workshop 咧？design 嘅時候有啲咩注意咧？咁但係今次咧，我哋好着重於除咗仍然係由一啲 tech 啊 STEM 嘅部分啦，我哋就會加多咗好多實戰嘅時候有啲咩要用。希望佢哋咧落到場嘅時候咧，係更加有多唔同嘅招數啊！錦囊可以用得到，同埋係着重一啲互動啦，係佢哋面對嘅受眾，譬如係小學生嘅時候，佢哋又要點做呢？一啲主動啲、活躍啲嘅學生又要點做呢？一啲唔肯講、唔肯俾反應嘅人又要點樣做呢？咁咧，我哋會睇佢哋點同啲學生去處理，包括課堂上嘅行為，包括情緒上嘅一啲失落或者過度嘅興奮。咁咧，佢哋都好好，聽翻嚟咧就係佢哋第一次同第二次試教都已經有啲明顯嘅分別。咁我好期待咧，就係佢哋繼續去更加多嘅活動咧，第二次會比第一次好，第三次會比第二次好，慢慢係一個成熟、有自信同埋可以好順暢將個活動嘅主題可以帶到俾更加多嘅學生，惠及到佢哋。我覺得 STEAM 教育對於香港基層嘅小朋友係可以幫助到佢哋嘅全人發展，因為平時一般學校嘅教育就只係會專注佢哋學到好硬性嘅知識啦，咁佢就唔識得去將呢啲知識點樣去應用喺日常生活入面，又或者點樣去幫助到社會去發展。咁 STEAM 教育就係可以啱啱好將呢啲平時書本學嘅數學、科學去應用喺平時我哋日常生活中會做到嘅好多嘢，例如種植啊，或者理財方面，呢啲對於基層兒童嚟講係一個好有意義嘅機會去學習，所以呢樣嘢係對於推動一個公平嘅教育發展係好有意義嘅。用3個形容詞嘅話，我會首先第一個用好有啟發性啦。咁首先我覺得呢個 STEM Mentors 佢呢個計劃咁就係有好多唔同嘅，有 science 啊，有 art 啊，咁樣唔同嘅 program。咁我就覺得我之前就冇接觸過類似嘅學習啦。咁所以我就覺得都學識咗啊。譬如話嗰啲 coding 要點樣砌先可以令到佢最後真係 work 嘅。咁第二個形容詞就係話佢係一個好有創意嘅一個 program 啦。即係通常啲人對一啲 science 嘅 program 嘅印象都係覺得佢好沉悶啦，可能會有好多唔同原理咁樣喺度講，就覺得好悶，好想瞓覺。但係即係我作為一個大學生，我都玩得好開心，咁所以我覺得啲小朋友都應該會更加玩得更加開心，咁所以佢好有創意啦。咁最後一個就係佢係一個好有意義嘅一個學習嘅平台啦。咁因為我哋可以有機會去教唔同嘅基層學生咁樣，跟住基層學生本身就比其他人可能會少啲資源，咁我哋亦都有機會去訓練我哋自己，又可以將我哋嘅知識帶俾佢哋，咁所以我覺得係幾有意義嘅。我入到同享基金會之後，先發現好似有好多基層嘅小朋友其實係冇機會接觸 STEAM 教育嘅。同享做嘅一個我覺得好感動嘅一件事就係佢好努力咁為基層冇機會接觸 STEAM 嘅小朋友提供咗呢個機會，令佢哋有機會同其他嘅小朋友企喺同一個起跑線上，教育就變得更加公平。然後佢哋其實就會有更多可以挑戰個人發展嘅機會，而唔係為咗被自己基層出身嘅呢個身份所阻礙到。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促進教育嘅公平性嘅一個壯舉。所以我好開心嚟到呢度成為一位 STEAM Mentor， 可以令更多小朋友好似我當初成長嗰樣，可以接觸到 STEAM 教育，接觸到更加多元、更加有趣同埋啟發嘅教育。咁我哋同享慈善基金會咧係成立於2019年嘅。一開始咧，我哋嘅創辦人何德邦先生咧主力咧就發展小學生同埋幼稚園生音樂同埋體育方面嘅發展。咁喺2020年開始疫情嘅時候咧，我哋將成個重心咧改為係 STEAM 同埋全人發展方面。好多謝東方標行咧，由2020年我哋開始轉型嘅時候，就一路支持到我哋到而家啦。尤其是由上年開始咧贊助咗我哋 STEAM Mentor Leadership Training Program。咁今年咧已經係第二
界。喺49位嘅大學生裏邊咧，就揀咗28位咧係去參加我哋呢個 training，同埋咧嚟緊咧佢哋都會開展佢哋嘅實習喺我哋唔同嘅活動同埋 workshop 上邊咧，將佢哋喺 workshop 學到嘅嘢咧去 apply 翻落去佢哋嘅生活裏邊嘅。我哋東方標行好開心可以繼續同享慈善基金會做第2年嘅呢個 STEAM Mentor Leadership Training Program 嘅贊助商。我哋覺得喺大學生嘅生涯裏邊，可以學識點樣去分配佢嘅時間去做一啲嘅義工服務，同埋去投入翻去社會幫手咧，其實係一件好有意義嘅事嚟嘅。尤其是而家 STEAM 係好盛行啦，我哋可以透過呢個 STEAM Program 去訓練出佢哋有一啲唔同嘅 leadership 或者技能，可以融入喺我哋唔同嘅一啲嘅 social service 嘅 program 裏邊。希望最後佢哋都學懂得去點樣去利用時間啦，珍惜時間啦，同我哋嘅同學仔小朋友一齊 take your time。